我哋多謝小朋友咧，好豐富啊早餐。豐富的早餐。太大份啦，真係好大份，食唔到咁多。你有冇人要攞？有人實日日咧天氣都好好嘅。呢個早餐對於我嚟講咧，可以食到2餐。有啲大啊個早餐。我諗我而家個年紀48公斤。Guys, everything okay for you, yeah? Everything good, yeah? Everything good, thank you。不過要睇住，我哋仲要轉車，應該仲要再北上。食唔晒啊，太多。免費同佢賣廣告，食完呢個早餐好頸渴，即係盡量少食呢早餐，係嘛？你嚟到英國你就食呢啲㗎啦，係咪先？少食啊，唔好食咁多。咁點都好過飲茶啩，係嘛？飲茶好似好難食嚟啦。理論上係嘅。而家飲茶咧，根本又貴又咁中意飲茶，最緊要有得食啊嘛，係咪？不如自己整咯。蝦餃燒賣喎，想好食咪除咗廚師識整嘅喎，我哋唔識整。咁就唔好嚟啦。唔係咁講我喺嘅。香港唔大把有茶飲咯，真係。咁當然啲人咪成日翻香港飲茶咯，翻深圳啦。深圳咯，你知道而家300蚊港幣食到咩咁啊？一餐198都有。呢個真。如果飲茶喺呢度平過大陸，真係起碼2-3倍。買樓仲平啊！深圳。飲茶喺香港方便嘅，深圳、廣州嗰啲嘛，你知南番順嗰啲幾出名啊嘛。好脆喎，嗰個 bacon。太多啊！我哋2個人食一份㗎咋。我一個人食一份啦。我一份食2餐。太大份啦，真係食唔到啊！Freddie, listen, you're tired. Stop being grumpy. Stop being drunk. 唔好食咁多蛋啊2隻蛋啊！哇！如果我哋日日食呢啲餐咧，係勁過頭。唔可以日日食啊！即係唔可以日日食2隻蛋。一個禮拜食一餐，最多2餐咯。呢餐雖然冇飯嘅，都好犀利，熱量都好犀利。樣樣都話蛋，少糖少油少鹽少肉少蛋，哇！最好啊，食多啲菜啊！
而家以菜為主啊，我哋想唔認都唔得啦，而家認咩啊？認後生咯。原來咧，我哋而家揸筷子啊，都有分啊。如果呢個年紀揸筷子揸到佢篤篤咧，原來個腦咧唔直，有啲事啊。揸筷子又咁樣揸，咁樣啊？啊，嗰啲跡象出嚟啦。正常揸筷子咁樣揸，而家咁啊有啲人咁樣揸喎，好似小朋友咁。嗯？小朋友兩塊餅食搞掂啦。小朋友至少帶佢開心啊！你食到咩？唔係營養啊！俾兩隻牛仔食啲餅食都食唔少啦。有時咧煎啲餅俾佢哋。你咁樣講，人哋知道你講緊佢啊！唔係咯，你唔好講名，你要咁整。你唔好講名啊！你要睇住我食咩，佢會覺得咁樣，係啦。我哋又唔可以翹住隻腳嘅，知唔知啊？翹住隻腳咧，個血液又唔循環，腳又會痹喎，又唔可以硬腳，好多秘技啊！依家有啲似香港大排檔嗰啲 feel 啊，筷子筒啊。雖然我哋食過幾次，但係都要講下，同佢免費廣告。嗰張台都有，但係呢張台冇，我全部都有啊。唔知點解就係我哋呢兩張台冇。啊？加俾佢叮嚟，唔夠熱啊嘛，唔係可能小朋友嗰啲。真係食唔到啊！你咁樣夾麵包嘛？都話你杯球好力啲喎。真係幫你茶包啊！你食唔食晒啊？以前啊，以前細個啊，休安啦，人生嘅親一食嘢，梗有呢份呢啖嘢。嗰啲牛油咧，喺香港用咗幾廿年。誒，之前去新加坡食嗰隻叫咩罌啊？大罌。點解香港食下冇食咧？麻煩啦，唔出咯，用咗撈啊嘛。唔好咁搞咁多嘢啊！同埋佢撈完之後咧，會壞啊，唔襟流。唔襟流啊。咁你定個尖，定個牛油，咁咪搞掂啦。咁咧就襟流啊嘛。唔係啊，咁你每日整咯，變咗要。咁咪手工。即係好似我哋嗰啲醬、辣醬都係唔可以搞㗎啦，咁樣咪好食啦。夾埋隻蛋啦，而家你等咁食，我又唔敢食咁多炸嘢，我食唔到咯。我真係食一半㗎咋，你食一半都食唔到啦，一半都食唔到啊！真係。有啲明星啊，又話 keep 得幾好啊！你諗下我咧，而家48公斤，咁大個女最重52公斤。你又油浸都唔肥，
生第一個，咁啊3公斤，我個女出咗世啦。哇！呢個就好似快過我嘅，我快過你，我唔會快過你啊！我好似冇喺度講，晒嘅咯喎，你已經我喺度講嘢喎，不停講嘢喎，炸好似冇薯餅。晒嘅喎，已經。我不停講嘢，仲話我快過你。OK 啦，我哋差唔多食完啦。到你咧？到我去。梗啦，真係食唔到啦，一半都食唔到啦，食到而家食飽啦，一半都食唔到。而家咁大份嘅早餐，呢個個窗仲靚啦，呢個窗仲靚啦係咪？出邊嘅環境仲靚啦。太大份啦！太大份。我啲仲要最普通喎，都未加嘢，未啊？加薯條啊，陣間又話再加咗份洋葱圈啊，佢不停加嘢仲多，我而家都根本一半都食唔到。哦，啱啱好。啲早餐唔可以朝早咁食，所以我屋企食蒸菜啊，慢慢食，行啦，慢慢搭4行出嚟，搭半都未食，搭5啊，搭啲啫嘛。所以我屋企咧會食下炒麵啊，蒸下菜啊，咁樣食下番薯喎，出嚟就太豐富。咁樣好滿足啊！香腸、雙蛋、有 bacon 有番茄，有乜蒜？咩？sausage 有嗰個牛油包，有炸薯餅，有焗豆，整杯奶茶，乜都飽，係咁先啦。有啲耐啊，拜拜，唔再嚟，切，飲杯，咁多。係咁先啦。